2013年嘅11月9號上晝11點零鐘，行完全古道去深井食燒鵝同埋發記甜品。你喺潘氏伉儷，哇，去到嗰個亭啊，一行4人，幾靚。青馬橋啊，呢條路呢鋪咗，即係唔係好多年嘅咋。哇！香港唔行山真係嘥晒，真係嘥。好，繼續向前。呢度就係清快堂啦，12點零鐘，2013年嘅11月9號。咁呢，好靚啊，洞天福地都有間士多，有個伯嘅，有人住嘅。我哋而家行落去深井食燒鵝啦，叫晒餸嘅啦。哇！真係成日都用洞天福地嚟形容清快堂嘅我，好好地方。哇！弟兄姊妹。